大家好啊！平時呢，我哋喺機場接 order 嘅時候呢，就必定要喺呢個1號停車場嗰度啦，俾16蚊入去呢，去接 order 嘅。咁但係呢，近排有啲行家就反映啊，就話喂，入1號停車場嘅時候，嗰個閘寫住由12月16號開始啊，呢個1號停車場呢就不接受時租喎，只接受長期停泊啊，就315蚊一日啊。咁啲行家就死啦！以後我哋喺機場點樣接 order 呢？會唔會變咗好似福田口岸咁樣，完全係唔可以接 order 呢？咁 order 喺邊度上呢？如果接 order，咁就好多呢啲咁嘅疑問啊！我發現，咁睇返呢個運輸署最新出嘅文件啦，咁就有張圖話俾你知，第時呢的士呢同埋呢個車隊的士預約呢係喺邊度上客嘅。咁唔知大家睇唔睇得明啦？呢張圖睇唔明都唔緊要，因為我而家帶大家實地考察一下。咁而家見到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平時的士入閘嘅位置啦，即係現時的士入1號場嘅位置啦。咁你見到右手邊隔離多咗個閘，而家係封住咗嘅。佢哋嗰度寫住呢，就係只限的士預約的士，就係我哋將來上客嘅地方啦。嗱，而家行近咗可以睇得清楚啲啦。呢個位置呢，第時就係俾我哋接 order 入嘅，亦都係的士先可以駛入去嘅呢個位置。咁入咗閘之後呢，就係咁樣嘅一條路啦。咁呢條路呢，其實就係指引你哋去呢個而家旅遊巴所停泊嘅位置，將來就係俾我哋的士去上客嘅位置啦。咁呢度就係中間會經過2個呢個行人過路處啦。咁第時大家經過嘅時候就小心啲行人啊，要好啦。咁過咗呢個行人過路處之後，去到另一邊呢，其實都係咁樣一條路，再入到第2個呢個行人過路處嘅時候，好，再過埋呢個行人過路處就去到呢個位置。咁而家見到呢個位置就係我哋的士等候嘅位置啦。咁車隊的士位就喺最前面嗰度啦。咁啊，見到呢啲旅遊巴士嘅字樣都已經拆晒啦。咁啊，第時呢就應該會畫做車隊的士位置嘅。咁而家就未畫啲字上去嘅啫。咁呢條片呢，今日就嚟到呢度。鍾意嘅朋友記得讚好、訂閱、分享。我哋下條片再見。